TVB 藝人鄭健樂前段時間因為感情緋聞被貼大字報等新聞，引發咗外界唔少熱議。鄭健樂喺社群媒體上面主動公開咗同香港人氣女星富婆崔碧嘉嘅戀情，但係崔碧嘉即刻火速打面鄭健樂，澄清兩人僅只係朋友關係。隨住崔碧嘉嘅否認，鄭健樂又係尷尬嘅回應外界嘅。兩人正喺度曖昧階段，佢仲喺度努力追求崔碧嘉。然而有細心嘅網友發現，鄭健樂已經正式求愛失敗啦。佢主動刪咗當時喺社群媒體上面分享嘅同崔碧嘉嘅合照，估計都係未能獲得女方嘅青睞。咁對於鄭健樂咧就突然公開戀情咧，咁就崔碧嘉聲稱一度非常無言，佢向外界透露咧，佢同鄭健樂就僅見過幾次，並不熟悉，但可能係為咗俾鄭健樂面子喎。崔碧嘉向外界坦誠，鄭健樂私底下確實係個好男人，值得信賴。不過兩人喺年齡上見差咗20幾歲，同埋鄭健樂離過婚，仲有2個細佬，絕對唔會符合崔碧嘉嘅擇偶標準。最終被崔碧嘉拒絕都係理所當然。崔碧自己事業有成，有樓有車，生活富貴。自從同崔碧嘉爆出緋聞之後，鄭健樂收穫咗好大一波關注。都話人紅是非多。鄭健樂咧又接二連三爆出咗負面新聞，令佢原本正面嘅形象直接大打折扣。鄭健樂唔單止被貼出大字報追債，仲俾人炮轟破產、食軟飯、冇責任感，甚至仲喺度扮純情。從網路上曝光嘅相可以見到，鄭健樂被貼大字報嘅相非常清晰，上面清楚嘅寫住鄭健樂欠債不還。咁當時咧就醜聞曝光之後咧就鄭健樂選擇咗沉默唔回應。咁所以外界都喺度猜測，好明顯鄭健樂就係心中有鬼。幾年前鄭健樂同結婚多年嘅妻子離婚。離婚之後，佢獲得咗2個孩子嘅監護權。咁由於2個細路咧都患有自閉症，鄭健樂一直喺度努力工作。喺外界睇嚟，鄭健樂係個不折不扣嘅好爸爸，非常之有責任感。但冇諗到鄭健樂竟然欠債不還，食軟飯。同佢塑造嘅好爸爸、好男人形象，簡直係大相徑庭啊！隨住呢啲醜聞爆出，鄭健樂嘅演藝事業基本上都玩完啦。不過佢一直有當健身教練，靠住呢份職業養活2個細路，應該都唔成問題。最近呢幾年咧，鄭健樂唔止一次被爆出經濟困難。當年離婚，港媒就報道過啦，佢一個人養細路，經濟壓力大。後來因為疫情嘅關係，鄭健樂嘅演藝事業、健身事業全都處於停擺狀態。喺最困難嘅時候，知名港星錢嘉樂仲介紹工作，令佢渡過咗難關。睇嚟鄭健樂同崔碧嘉無論喺年齡或者個性上，確實唔搭調。咁當時兩人係傳出戀情，小編都覺得好意外。兩人完全就係2條平行線，點會有交集啊？如今鄭健樂都係正式求愛失敗咗，主動刪除咗同崔碧嘉嘅甜蜜合照，估計都係死心啦。但係鄭健樂咧之前嘅呢啲負面新聞咧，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打擊。